迎大家咧今日參加我哋通識教育處舉辦嘅Be Eager to Learn 盲摸摸之夜呢個活動啦。咁今日主要咧就係想各位同學咧就 Be Eager to Learn 嘅，咁就係去學習體驗一下視障啊、肢體殘障人士嘅生活係點樣啦。咁樣咧，今日我哋嘅節目咧就好緊湊嘅。除咗啱啱咧開場之前咧，大家喺呢個黑食體驗館度試食呢個黑房下午茶啦。咁就有啲同學就啱啱喺一間好黑掹掹嘅房度試食呢個手指魚啦，同埋飲紙包飲品呢個環節之外呢，咁我哋一陣間黑暗中對話嘅導師呢，就會同我哋分享同埋玩遊戲嘅。其實咧，我哋今日為各位同學咧帶嚟一個學校嘅一個講座啦。咁講座嘅內容咧係關於殘疾人士啦。咁佢哋平時日常生活啊，究竟會可能有啲咩嘅幫到佢哋嘅一啲設施啊，又或者佢哋會遇到啲咩嘅難題啊？都講翻正題先啦。咁我哋今日嚟到其實都係想俾你哋了解多啲點樣平日即係遇到一啲傷殘人士啊。其實唔使諗咁複雜㗎啦，你試下貼心嚟幫阿小芳諗下點樣可以方便到佢嘟八通。呢個就係而家啟發你哋，第日即係你哋會諗到一樣新嘅嘢，幫我換咗舊嘅嘢嘅係。貼喺個衫上面。貼喺個衫上面。衫都啱罩。嘅，啱嘅。不如俾你見到啦。其實呢個活動其實都想係帶出咧溝通呢樣嘢都好重要㗎，即係你哋唔溝通過咧，就唔會知道點樣配合得係最好嘅。我嘅感受係佢要將張紙揸得好穩陣咯。我覺得即係要掹得緊啲嘅張紙，即係盡量唔好俾佢支筆落去嗰陣時咧，張紙會褪後。好難㗎，要拉直張紙啊！同埋佢拎得有啲矮，所以真係好難。先個遊戲其實都係俾大家去真係去體會一下即係一啲肢體傷殘嘅朋友啦。平時其實唔係真係有缺陷就代表係乜都做唔到，其實同大家都係一樣嘅。乜都睇唔到，小姐麻煩你幫我帶佢行一間由呢度開始行。我已經冇個方向感啦，去到中間，唔知去嗰埲係咪去咗埲牆我？有冇啲迷惘咧？同埋迷惘啊？有啊，佢話打直，跟住我覺得好似自己打斜。係啦，可以開始噶啦喎，同學。咁咧記住啦，你哋係有其中一隻手咧係唔喐得嘅喎。即係穿過右手呢個時候就難啲咯，就。因為你嗰隻唔喐得啊嘛。係啊。有咩感受？當隻眼睇唔到點樣去着衫？好難揾到邊個方向笠入去。其實一隻手都還可以嘅，因為雨褸比較輕，但係可能重啲嘅褸就難啲。我哋呢個比賽咧就分4組嘅，咁就包括咗橙色嘅猜科組啦，咁黃色嘅種科組啦，紅色嘅周科組同埋綠色嘅 BU 組嘅。咁咧 A 同學完成咗之後咧，佢就可以即刻除咗佢嘅眼罩，跟住就揭開佢隔離個同學隻碟。咁有青光眼嘅呢個同學咧，就唔係用手去分啲丸嘅喎。咁當中你哋體驗到啲咩困難啊，或者有啲咩得着呢？我覺得其中得着即係體驗最深就係合作精神。透過呢個分享咧，了解到視障人士其實同我哋都冇乜唔同啦。即係我覺得我係認識到一啲即係佢哋嘅不便，令到我哋更加關注到佢哋嘅嘢咯。可能體驗到可能啲冇四肢嘅人嘅生活啊。佢哋就算係有啲殘障，但係其實佢哋同我哋係其實冇乜分別嘅，都可以好開心咁樣生活嘅。咁今次活動你覺得同過往參加嘅活動有啲咩唔同，同埋有啲咩感受呢？成個活動啦，我覺得個形式都比較多元化嘅。其實我幾中意佢哋兩個 sharing 嗰部分嘅。嗰 part 問問題，即係大家都有，即係其實好多嘢想知，咁問佢哋都覺得幾好嘅。咁呢個活動更加好玩嘅就係可以大家一齊成個 teamwork 咁。可能譬如有啲人就係肢體殘障，有啲人就係視障咁樣啦，跟住之後就會去模仿佢哋平時食嘢啊咁樣，咁其實個都好難忘嗰個經驗。但係今次可能真係親身體驗咗之後，感受會深刻啲同埋大啲咯。